細細個爸爸媽媽每逢聖誕節都會講聖誕老人嘅故事，話只要小朋友全年都好乖，聖誕老人就會喺你瞓覺嘅時候到訪，將聖誕禮物放入你床邊嘅聖誕物。每年聖誕節，小朋友都好期待收到咩禮物，對聖誕老人嘅存在深信不疑。但唔知道幾時開始，我哋發現咗原來禮物係爸爸媽媽準備嘅，而慢慢地年月老去變得成熟，對於聖誕節都會越嚟越冇感覺。去到聖誕 party 到交換禮物嘅環節，比以前收到禮物嘅喜悅更加多係一種例行公事、不失禮貌嘅社交活動。究竟點解長大成人嘅我哋會變成咁嘅呢？5週年特別篇，泰迪斯同茶龍將會潛入芬蘭聖誕老人村，化身做建築師聖誕老人，嘗試揾翻聖誕節嘅喜悅。由錄完一集 podcast 集數，將咪熄咗之後，遙距連線嘅泰迪斯同茶龍開始分享錄音主題以外，佢哋呢2個星期發生嘅事。呢排呢，我咪揾緊工轉嘅，喺睇招聘廣告嘅時候呢，我發現有一個好有趣嘅 opening， 就唔係我哋呢行嘅。咩意思啊？即係你終於諗通，唔繼續鑽研喺建築呢方面啦，係嘛？即係知道冇前景可言，係嘛？係咯，你應該估唔到噶。之前呢，我咪話呢，想應徵去南極打工嘅，但係發現唔符合佢嗰個申請嘅要求啊。今次呢，我見到嘅呢係芬蘭打算做一個聖誕老人村嘅分支啊，而家請緊聖誕老人。佢話呢，純粹係想揾多元國籍同埋背景嘅人。乜嘢係講緊乜嘢啊？咩聖誕老人啊？點解你會睇到聖誕老人？即係如果佢話喂，我頭先以為你講話喺芬蘭諗住起一個聖誕老人村嘅分支，咁我諗都可能係同起樓有關，或者呢世地盤咁樣。點知你跟住講話做聖誕老人，即係咩啊？做咩究竟？我見佢呢個招聘呢上晒報紙㗎，就應該唔會賣你去 K 機園嘅。咁但係工作內容呢，似乎都係一啲即係可能係聖誕節期間呢做一啲接待啊，或者係規劃旅遊嘅項目咯。而且仲會幫手回覆小朋友嘅來信啦，同埋去揀禮物咁樣添。哇！咁真係又堅係做聖誕老人做嘅嘢㗎喎。但係你覺得自己有咩符合可以做到呢樣嘢？你又細粒又瘦猛猛，冇啊！佢冇講話要有咩要求嘛。咁咪報下先咯，唔得咪算咯。同埋佢只係喺 peak season 要人，請個幾月假，11、2月喺嗰邊就可以咯。咁其實我覺得我哋可以一齊試下。哦，原來即係臨時工嚟嘅，唔怪得你話肯去做啦。即係其實純粹係你放假揾啲細藝搞啫。咁啱啦，如果係11、2月嘅話，咪我哋一齊去完旅行，咪直接過去芬蘭咯。但係要報名，我諗應該都未必揀到我哋啦。其實13蚊球啦，咁好玩。收線之後，2個人就各自準備咗 CV 同埋求職信，喺同一日就嗱寄咗出去啦。好意外地，過咗1個星期之後，竟然連 interview 都唔使就請咗。泰力斯同茶龍都開始懷疑會唔會係騙局嚟嘅，但 email 來往同埋 visa 處理上又好似係堅料嚟嘅。就係咁，喺大少少半信半疑嘅情況下，11月尾就已經嚟臨啦。經歷10幾個鐘頭飛機，泰迪斯同茶龍喺芬蘭機場終於會合啦。哇，係雪啊！搞咩？你未見過雪咩，大佬？使乜咁啊？咁唔係咁講啊！你要明白，澳洲聖誕呢係夏天嚟嘅，啲人呢係去海灘曬太陽嘅，同呢種呢會落雪嘅聖誕感覺係真係差好遠噶。同埋話時話呢，芬蘭真係好凍啊！你呢個係凍到傻咗啊，定係凍到震？着上厚厚嘅外套之後，佢哋就向住聖誕老人村嘅方向出發啦。一落車，迎嚟嘅係近乎夢幻嘅雪景。聖誕老人村有住好似童話故事咁嘅木頭屋仔，而呢啲低矮嘅建築物都有好斜嘅屋頂，似乎係用嚟防止積雪嘅。村落中間有一座較大嘅建築，有比較高挑嘅尖塔屋頂，應該係比較重要嘅建築物。放眼望埋去，全條村嘅屋頂都佈滿厚厚嘅積雪，喺微微飄雪嘅情況下，的確充滿濃厚嘅北歐感覺，又真係幾符合聖誕老人會出現嘅想像。望咗一下 email 指示嘅地圖，2個人行入咗其中一間木屋。本來以為會係 office 之類嘅 admin 空間，但睇落更加似係員工休息室，有住木製餐台、舒服嘅梳化，仲有木製嘅安樂椅。
比起呢個大空間嘅赤道，入面只有零丁幾個人，可能大家都忙緊。大家好啊，我哋係新嚟報道嘅做聖誕老人㗎。隨即喺木台度飲緊茶年老嘅婆婆向我哋行過嚟。哦，又有新人啊！呢幾日真係好多人嚟報道啊！佢哋唔似本地人喎，喺邊度嚟㗎？我哋兩個都係香港人，但我而家住喺澳洲。我係泰力斯，佢係茶龍。泰力斯喺背囊拎出 email 嘅 print out。婆婆細閱之後，兩位後生仔，你哋好喎！我係 Ino 啊，好高興認識你哋，跟我過嚟咯。兩個人跟住婆婆後面走入咗旁邊嘅小房間。呢間房真係好驚人，全部都係紅當當嘅聖誕老人衫，好整齊分晒尺碼咁樣擺咗喺唔同嘅區域，由帽、大褸、褲、皮帶到靴都有齊晒。嗱，呢度呢啲呢就已經清潔過噶啦，你哋自己揾啱自己嘅 size， 喺隔籬個更衣室換咗佢啦，試下啱唔啱身啊！記住，泰迪斯對於咁快就可以着聖誕老人衫覺得好興奮，用近乎帶住跳躍嘅輕快腳步，迅速咁樣喺唔同嘅衫架來回攞衫換，兩個人話咁快就換好啦。哇！我又冇估到呢啲衫都幾啱你着㗎喎，即係呢套嘢就算着喺我哋亞洲人身上，好似都唔會覺得太過即係 slim 咯。可能係咪因為佢比起坊間我哋平時見到嗰啲呢，佢好似有種厚實嘅感覺啊？係咪入邊係有一層又唔係羽絨咯，好似厚厚地喎，摸落去有啲好似即係積咗啲嘢喺入邊咁樣。但係咪仲撐緊啲咩呢？嗰係咯，你哋差咗啲鬚啊嘛。佢將收喺背脊嘅雙手高舉，係兩執長長嘅假胡鬚啊！裝上假胡鬚之後，我覺得我可以完全進入角色啦！哦，係咯，爭啲唔記得提你哋兩個添。今年呢會揾咁多人返嚟呢，係因為有個特別計劃。除咗呢套普通嘅聖誕老人衫之外呢，仲因為特登揾咗你哋呢啲唔同職業背景嘅人返嚟做聖誕老人啊，所以呢，我哋都準備咗少少錢。嗱，呢度係等你哋可以去買翻一套反映你哋自己職業嘅聖誕老人服飾，但係唔急嘅吓，你可以呢幾日睇定先再去落單。我又真係冇諗過建築師嘅聖誕老人衫會係生咩樣噶，會唔會係戴紅色圓框眼鏡嘅咧？好啦，我估你哋都攰噶啦，始終搭咗咁耐飛機啊，又搭埋車過嚟呢度咁遠咁凍，我帶你哋去埋宿舍先啦。宿舍並唔係喺呢個主建築群入面嘅，需要沿住小路行10分鐘。佢哋踩住積雪慢慢移動，行嘅過程喺雪地留低咗唔少鞋印。終於去到稍遠處嘅森林邊邊，嗰度有一排10幾座嘅三角形小木屋，形狀好可愛。Ino 婆婆打開其中一間嘅大門，嗱，你哋行得咁慢嘅，呢度就係你哋住嘅地方啦。你哋兩個人 share 呢間屋啦。雪櫃入邊已經有啲簡單嘅食材可以隨便用嘅。我哋聽日我睇下先啊。9點吓，喺頭先嗰個休息室度集合。如果有問題呢，或者有咩需要呢吓，你哋可以打呢個電話揾翻我嘅。Have a great day。將行李分別放入房之後，兩個人覺得真係有啲餓，決定嗱做個意粉當晚餐就算啦。佢哋坐咗喺餐台度邊食邊講。其實呢，我應徵完嚟到呢度呢，都未係好知其實聖誕老人係點嚟。哇！你唔係啊嘛，完全唔似平時嘅你喎，呢啲應該係做晒資料搜集噶嘛，係嘛？同埋聖誕老人點嚟都唔使特登 research 啦，啲細個都知噶啦，係咩？聖誕老人呢，最早就係可以追溯到去4世紀嘅呢個基督教主教聖 Nicholas，佢就以呢個幫助窮人啦、暗中送禮而聞名嘅。
而最出名嘅故事呢，就係佢漏夜試過將啲金袋啊喺個窗度掉俾3個好貧困嘅女仔，就幫佢哋擺脫咗呢個困境。咁啊啲金呢，就掉入咗嗰個壁爐入邊嗰啲襪度，所以呢，就點解會有聖誕襪嘅呢個傳統來源啊？咁但係點解聖誕老人會係着紅色大褸嘅？呢個主教點睇都唔係咁樣嘅形象啊！老實講，我自己覺得當年嘅人着紅色衫好似都唔係有啲咩問題，但係考究翻呢，其實就真係要多得呢個美國文化嘅塑造，因為喺應該差唔多好似23年咁上下啦，就出現咗首聖詩叫做《A Visit from St. Nicholas》，咁入邊呢，就描述咗啲聖誕老人，即係佢啦，會坐雪橇啦，帶住8隻馴鹿啦，咁就由個煙囪度入屋，將成個形象呢就非常之立體化咁去形容出嚟啦。跟手就最重要啦，就係喺1930年代呢個可口可樂嘅聖誕老人廣告，就令到大家覺得聖誕老人一定係着紅袍、白胡鬚、肥肥地咁先係嘅。的確又好似係咁喎，因為其實而家見到瘦底嘅聖誕老人呢，好似都覺得怪怪地嘅。其實同一套衫着得肥呢，就係聖誕老人，着得瘦呢，其實係小丑咯。但係話時話，頭先 idol 婆婆唔係俾咗啲錢我哋要去買翻符合我哋職業背景嘅聖誕老人衫嘅，即係我哋作為建築行業嘅人啦，咁點樣先似係建築師聖誕老人呢？使唔使問下 Midjourney 啊？可以喎，佢哋打開咗 Midjourney，開始嘗試落唔同嘅 prompt 入去，睇下會出到啲咩相出嚟。哇！呢個呢 gen 出嚟呢，只不過係聖誕老人着咗件反光衣，同埋戴咗安全帽啫喎。之後仲有一個呢，係拎住幾張圖紙就算係噶咯。哇！嗰個安全帽嗰個都幾掂喎，即係直接係將嗰個聖誕老人帽長嘅嗰個帽兜嘅部分貼落去個安全帽度，都好似幾 make sense 咁。但係我等我再試下先，冇理由咁簡單嘅。你睇下呢個會唔會 fashionable 啲啊？帶有紅色格仔嘅白色恤衫，再加啡紅色嘅西裝背心，再配埋副圓框打錯咗金色眼鏡。當然唔少得就係要寫埋聖誕帽啦。哇 ，gen 出嚟 OK 喎，呢個 translation 又做得幾好喎，modern 得嚟又有聖誕氣氛。咁我哋沿住呢個方向去買衫啦。佢哋兩個揀完衫之後，屋外邊嘅雪越落越大，屋入邊嘅聖誕樹裝飾喺外邊漆黑嘅景象之下閃閃發光，顯得呢間木屋非常之溫暖。其實呢，你記唔記得你細個呢，屋企人有冇同你講過聖誕老人嘅故事啊？印象中係有嘅，即係就算爸爸媽媽唔講，幼稚園都會講噶嘛。應該全香港嘅細路都有呢個經歷嘅。好記得呢，嗰陣時係話要咩啊？全年都好乖噶嘛，聖誕老人先會送禮物俾小朋友啊嘛。即作為香港嘅小朋友呢，其實都幾慘嘅。差唔多所有呢啲有禮物收嘅節日呢，都一定會有呢個條件噶咯。無論係新年收利是啊，定係呢個聖誕節收禮物都係一樣咯。即係擺到明就係方便啲家長可以教仔咯。時時刻刻都要提醒佢哋記住要乖，如果唔係就冇禮物收。但我細個嘅時候，我估係真係有信呢樣嘢嘅。我好記得呢，我細個床頭真係會掛聖誕物嘅咯，而起身係真係有禮物㗎。但係我估我可能都有問過，即係香港嘅屋就冇煙囪啦，咁聖誕老人點入嚟嘅咯？我估你爹哋媽咪一定係話係趁我哋瞓着咗之後喺啲窗啊門啊咁樣偷偷入嚟咁樣就冇聲㗎啦。其實即係個意思係一樣啫嘛，唔通佢哋直接講係就係佢哋送，然之後等你幻想破滅咩？但係你又記唔記得你係幾時知道聖誕老人係唔係真實存在嘅？你如果問翻我就真係冇咩印象，有冇一個時間點係有呢樣嘢？因為對於我嚟講呢，最悲哀嘅係咩呢？係因為我生日都係12月啦，又差唔多聖誕節呢啲時間呢，通常生日禮物同聖誕禮物呢都並埋咗一齊㗎，小西一份。係啦，所以呢就冇咩話係咪好 concern 有聖誕老人呢件事咯。但係我估如果對於即係普遍嘅我哋呢代嘅小朋友嚟講，我諗應該都係幼稚園升上小學之後，就一定係唔知邊個同學就喺度同你玩篤穿啦。佢就話我夜晚特登唔瞓啊，見到都係爹哋擺架車仔落嚟，我嗰隻密度嘅咋咁樣樣嗰啲啦，係嘛？但係對於比較細個嘅小朋友嚟講，聖誕老人嘅存在似乎都係真係有比較重要嘅地位嘅。
而大人亦都好配合去演呢出戲咯。但係調翻轉頭睇呢，即係細路嗰種好純真咁樣去相信一樣嘢嘅特質呢，好似我哋大咗之後就慢慢消失咗咯。係咩？我覺得你冇喎。係咪啊？不過即係 in general 嚟講，呢種事一定係會發生㗎啦，都算係成長嘅代價嚟㗎嘛。即係譬如如果而家要我哋去相信一樣嘢，都一定會喺度諗背後有冇啲咩論點啊、證據啊，會思考嗰件事合唔合邏輯。即係就算真係信啊，喺呢個所謂嘅後真相年代啊，你好容易會對所有嘢都會產生質疑咯。咁要翻到去我哋當年小朋友嘅嗰種思維模式，其實都真係趨往異㗎啦。茶龍同埋泰力斯覺得有啲攰，係時候返房瞓覺啦。咁聽日集合嘅時候先會起得切身。一朝早食過早餐之後，就去到休息室集合。去到嘅時候，發現尋日空空如也嘅座位，依家都坐滿咗人。佢哋兩個去拎咗杯熱朱古力之後，都一齊坐低咗。而 Ino 婆婆旁邊企咗一個冇着聖誕老人衫，都已經好似聖誕老人嘅大叔。阿大叔清咗一下喉嚨，就講啦：大家早晨，睇嚟所有人都到齊咯，應該有唔少係呢一兩日到嘅，可能未見過我。我係 Johannes， 係呢個聖誕老人村嘅負責人。我哋今次咧請到你哋一批聖誕老人，主要係幫手分擔下呢個 peak season 嘅 workload 嘅。今次嘅任務好簡單，就係準備俾小朋友嘅回信。我哋早前收到嘅信呢，已經堆積如山，放咗喺收件小屋入面噶啦。你哋需要手寫回信，同埋用電腦系統記錄低小朋友想要嘅禮物種類。入咗電腦之後呢，會有人去做 checking， 之後去 order 嘅。應該係好簡單嘅任務嚟嘅啫，同埋做落就識噶啦。而家大家跟落嚟，一行人就跟住 Johannes 大叔行到村落入邊嘅一個長形木構建築。佢打開咗裏面其中一道門，係一個佈滿一格格層架嘅郵件房，上面寫住唔同國家同埋時間。大家跟住時間順序拎一沓，就去旁邊嘅房度寫回信啦。同佢哋兩個喺大學讀建築一樣，每個人都分配咗一個 workstation， 放住各種文具、信紙同埋 laptop。感覺上呢種回信方式好似工廠咁，即係少咗啲浪漫嘅童話氣氛咯。唔係啩？呢間屋已經好浪漫童話氣氛㗎啦，咁做嘢都係一樣嘅啫，唔係你想點啊？唔通攞啲咩羽毛筆跟住有魔法同你寫咁樣啊？不過起碼佢哋都叫我哋用手寫啊，唔係就咁即係官方印出嚟嘅 hea 福啊。再加上我諗我哋開始讀信，見到啲小朋友自己寫出嚟嘅願望，就會有唔同 feel 㗎啦。話時話你以前唔會真係有寫過信俾聖誕老人啩？有喎，同埋真係寫去芬蘭嘅喎。哇！仲收到回信添，但係內容寫咗啲乜呢？我真係唔係好記得。打開第一封信，呢一封係嚟自日本小朋友寫嘅。信封係好可愛嘅淡黃色，有住聖誕圖案裙邊，而信本身嘅字跡呢，似乎就唔係小朋友本身寫嘅，可能係爸爸媽媽代勞。始終日本小朋友要寫出成篇英文，應該係有啲困難嘅。封信嘅內容呢，就係咁嘅。親愛嘅聖誕老人，你好啊！我係住喺日本長野讀緊幼稚園嘅 Shota。呢排天氣好凍，我着住厚厚嘅褸去幼稚園。老師話聖誕節就嚟到，我好期待你坐住雪橇嚟我屋企。我今年有乖乖聽話，有幫手收玩具，又有同朋友仔分享零食，希望你都會覺得我有進步。如果可以嘅話，我想要一份細份嘅禮物。我中意畫畫同埋積木，所以收到啲可以畫畫或者砌嘢嘅玩具，我就會好開心。我會早啲瞓覺等你嚟，仲會擺餅乾喺台面俾你食。多謝你啊，聖誕老人！祝你身體健康，聖誕快樂！黑田長太敬上。竟然會放餅乾喺台面，啲小朋友真係好可愛。似乎咧呢啲小朋友嘅信呢，都要 showcase 自己乖先得㗎，好似係一個 template 嚟嘅。但係呢，我又覺得呢，佢識得分享零食呢樣真係好重要咯，即係人緣會好好多啊。等我都回信讚下佢先。得啦，唔使兜個圈讚自己啦。知道你平時返工都會同啲同事分享零食啦。咁你覆完信之後諗住送翻咩俾佢啊？
畫畫如果送蠟筆好似好無聊喎，我估佢有啦。我估我揀套有趣啲嘅積木俾佢啦。隨即泰迪斯打開購物網頁，輸入 keywords 建築師積木。哇！呢套好似好好玩喎，我都想玩喎。佢睇中嘅係一套叫 Happy Architect 嘅木製積木，同平時一個方形嘅 bricks 唔同。啲組件係一塊塊片狀嘅，用凹凸榫接嘅方法將佢哋扣起，形成一道道企得好穩，可以框出唔同空間嘅牆。呢啲片狀嘅 bricks 上面亦都有各種唔同嘅門同窗，拼埋之後真係可以做出好多唔同嘅組合。哇！你個眼光又 OK 喎，定係話係呢條村嘅嗰個網頁出嚟嗰啲結果好正呢？會唔會送咗俾佢之後，佢爹哋媽咪反而會搶住嚟玩㗎？嗱，呢個我就控制唔到啦。泰迪斯好浮誇咁做出呢個攤手 emoji 嘅動作，兩個人如是者回信回咗成日，喺5點收拾咗台面用過嘅文具之後，就翻佢哋自己嗰間三角木屋仔啦。哦，哇！我覺得呢，首先要多謝你捉我嚟翻呢份咁嘅工先。今日真係睇到好多有趣嘅小朋友嘅信咯。但係有好多呢，我想講我真係睇到好辛苦咯。一開始阿爸阿媽寫個封呢，其實 OK 嘅，但後尾真係好多係小朋友字跡呢，鬼畫符咁樣呢，仲難估過老細嗰啲潦草抹黑啊！睇咗咁多呢，你有冇睇到咩有趣嘅信呢？我講咗 overall 先啦，我見到基本上真係大部分小朋友都會寫自己全年都好乖，其中有一封就真係幾有印象嘅，就因為佢係差唔多可能唯一嗰10% 嘅小朋友係會承認自己係做錯事，因為佢寫咗話佢整跌咗同學嘅水樽，整喊咗個同學，然之後又同班人道歉嘅，咁所以我覺得有寫埋呢啲嗰啲呢，反而係更加值得鼓勵同家長咯，即係識得道歉係教育嘅一個好重要嘅部分咯。而唔知有冇受到係父母定老師影響啦，識得教佢要咁樣誠實咁樣寫呢，就唔單止淨係講自己做得好嘅部分係非常之好咯。我覺得呢種呢咁真實同埋由心出發嘅表現呢，就算大人都未必可以做到。Anyway， 煮飯咯，好唔好啊？好啊，餓咗好耐啦，等你講咋。泰迪斯走去廚房，簡單咁樣做咗個 Caesar salad， 焗咗啲雞翼，同埋整咗啲 tacos。兩個人呢就喺客廳壁爐火堆嘅 sofa 邊食邊傾偈。送禮物俾小朋友感覺上都好似幾易嘅，只要你唔係特登話整蠱佢送啲咩西蘭花啊、咩暑期作業啊，應該大部分有心思揀過嘅佢哋都會中意嘅。咁的確係咁嘅，即係只要係有少少新鮮感又玩得嘅話呢，小朋友應該都唔會抗拒嘅。記得呢，細個拆禮物嘅時候呢，打開包裝紙總係有嗰種即係好期待呢，同埋好開心嘅感覺。嗰種純粹嘅喜悅呢，依家好似真係比較難出現翻咯。真啊，即係你諗下，我哋無論幾時都有機會收禮物啦，好少可嘅情況下先會收到嗰件禮物呢，係會有包裝紙嘅咯，就係小朋友嗰陣先會有呢件事噶嘛，或者係你公司大抽獎啦咁樣樣，但係嗰啲就唔計啦。所以隨住呢個年齡漸長呢，送聖誕禮物呢樣嘢好似少咗以前嘅嗰種你頭先講嘅喜悅咯，而且特別對於可能你自己唔係咁想要收到嘅嘢呢，就成日都會出現嗰種不失禮貌嘅微笑。特別係聖誕節交換禮物啊！我好似呢，真係好耐冇收過咩啊，真係會令到我非常開心咯。但係我哋兩個都好似比較少送禮物俾對方。如果要送嘅話，你會送咩啊？我會送我香港屋企嘅鎖匙咯。吓？講笑，你都唔會翻嚟香港噶啦。我估啊，你係都要我答嘅，我咪答可能買 set 呢個賽車 console 俾你，等下你可以喺屋企練車咯。乜右邊試？如果我要送嘢俾你嘅話呢，我其實係真係有份禮物要送俾你嘅，咁但係就唔係真係咁同聖誕節有關啦，係純粹係因為澳洲買比較平咧，咁所以我先會覺得可以送俾你啊。我自己呢係一個傾向會送實用禮物嘅人嚟嘅，同意嘅。咁之前呢翻嚟嘅時候呢係有送過啲 T-shirt 俾你啦。咁今次再偏少少嘅，再難估啲。吓，你即係直至而家叫我估啊？你連範圍都冇啊？你唔係送底褲係嘛？泰斯走咗入房嘅行李度，拎咗一支黑色嘅飯殼，就係呢隻啊！
嗱，呢隻呢，我喺屋企呢買咗幾隻用緊嘅，佢睇落啦好普通啦，咁但係呢，佢唔係普通飯殼嚟喎，佢嘅設計呢，設計到個柄呢係中間凸起咗一嚿嘅，咁放喺台面呢就會晾高，裝飯嘅時候呢，個飯殼就唔會黐到台面。茶龍露出一個不失禮貌嘅微笑。多謝，多謝。唔忿氣嘅泰迪斯覺得佢明明揀咗份好禮物，我唔理你啦，我決定喺 IG 問下聽眾同埋做 podcast 嘅朋友對於送禮物嘅睇法。喺 IG 瘋狂響咗一陣怒thị之後，佢哋決定開個 live 嚟做 reaction。好，大家好，大家好。適逢聖誕節就嚟到，我哋試下開個 IG live 先，係咪第一次呢？泰迪斯，我哋好似係喎。咁呢就直接入主題啦。我諗就應該大家都有留意到呢，我哋就喺芬蘭而家喺呢個聖誕老人村度做緊聖誕老人嘅。係啊，啱啱開始，即係每樣嘢都好新鮮。咁我哋翻嚟呢個 live 嘅正題先啦。咁好多謝大家踴躍嘅反應啦，特別係 podcaster 嘅朋友仲特登錄咗音俾我哋。咁我哋逐一回應大家嘅答案啦。咁第一題呢，就問呢：如果要送禮物俾泰迪斯，會送啲乜？噔噔，係冇人覆噶，係冇人想送禮物俾泰迪斯噶。唉，你誤會啦，你個 story 連住出，前面係泰迪斯，後邊係問茶龍。咁人哋咪就係覆第二個咯，咪冇覆到第一個咯。但係送禮物嘅人呢，我就覺得好叻送啦。佢話送安全帽俾你，等你唔怕呢個澳洲嘅咩派攻擊喎。多謝你咁有心啊！雖然我估呢，如果因為 Magpie 嘅關係戴住安全帽出街呢，都係有啲搞笑嘅。其實又唔係冇人覆你啊。另外一個好貼心咁寫，就梗係送車俾你啦，係咪先？好啦，可能唔好再吹啦，知要考牌啦。好，咁文字嘅回覆呢，我哋就回應咗啦。而家呢，就嚟到我哋 podcast 同行錄音俾我哋噶啦。首先送上嘅係星期三的 Elephant Room 嘅阿貴、Daniel 同埋烏冬嘅回應。咁泰迪斯咧曾經喺佢最新一集嘅 podcast 喺直至而家為止嘅旅行的意義入邊咧講到，經常自己個獨日，咁而咧就揾唔到人影相，以至咧俾茶龍咧嘲笑佢淨係識影風景。我係非常之戥佢唔抵嘅，因此咧我覺得我要送嘅咧係一個 combo，OK， 係咧首先我本人都有使用嘅 DJI 都唔緊要，首先 DJI 攞嚟自拍已經冇自拍棍咁柒啦，再加埋咧我買咗呢個嘅磁吸嘅殼，係可以 attach 到任何金屬嘅表面度，咁再加埋一個套裝入邊咧有一個底座咧，咁你就可以擺地下就得啦，黐喺個柱度咧就可以拍俾家人啦親友睇。哇！你哋真係知我要乜噶？我想講咧 DJI Black Friday 嘅時候咧，我已經睇咗好耐想落手嘅。如果唔係因為咧第4代就快出咧，而功能上又好似差幾遠咧，我就已經買咗舊嗰代噶啦。但係講真咧，我其實係初代 Osmo 大支嘅時候已經有用噶啦，用過嚟拍唔少嘅片嘅。咁而家其實市場上都好似有幾多類似嘅產品嘅，其實我好有興趣嘅。哇！突然之間我覺得好似對你有啲唔熟悉添。我完全唔知道，原來你有用 DJI 嘅嘢嘅喎。哎呀，我咩 tech 嘢都有啦。果然係 typical 嘅器材控啊！好，咁繼續落嚟嘅呢，就係講經嘅明哥同埋一發係諗住送啲乜嘢俾呢個泰迪斯呢？就錄咗以下呢一段嘅。泰迪斯啊，泰迪斯個人好神秘嘅，係嘛？即係嗰日咧，我哋出嚟，喂，唔好變咗閒談節目。你變咗閒談節目嘅話好想講嘢。即係嗰日咧，我哋同茶龍出嚟，咁茶龍邀請我哋就去一個藝術展 ，OK， 咁參觀下咁樣，因為茶龍要做導賞，係。咁我哋事後咧就去咗飲嘢啦，咁跟住後尾咧咁同茶龍傾開偈。跟住就話，哎呀，泰迪斯，你哋真係好神秘啊！即係泰迪斯同茶龍，你哋真係好神秘。宅男咧，佢心諗我哋節目已經夠長嘅，你仲好吹水啊！跟住就，即係點解我哋話咁神秘咧？因為我哋話，我哋雖然識咗咁耐，但係其實好少聽佢哋講自己嘢。跟住再加上咧，泰迪斯本身又唔喺香港，即係我哋見茶龍多過泰迪斯其實。咁所以咧，就我哋連茶龍本身佢又喺節目度少講自己嘢，即係對茶龍嘅了解都少啦。
咁啊對泰迪斯就更少啦。係咁啊呢個時候咧，其實我哋就唔知送乜好嘅。其實我有啲頭緒嘅。係我講先啦。嗱，因為咧我哋對茶龍同泰迪斯咧，真係知道佢哋個人嘅嘢比較少啊。咁我假設啦，泰迪斯多數咧應該都係坐喺張台前面做嘢嘅。我嘅方向咧就係覺得，咦咁其實如果我要送一份禮物俾泰迪斯，我會係希望可以令佢放鬆嘅，將佢呢個工作嘅環境變成一個比較 chill 少少嘅空間。咁所以咧，我會送咩咧？我會送氣氛燈。哦，係啊，我會送氣氛燈，仲要係而家咧未好興咧，新嗰隻咧係可以黐上埲牆上面拼一個圖案出嚟嗰啲嘅。哦，即係三角形定啲六角形，你拼知跟住你就可以跟你自己轉顏色，跟住又或者你根據翻你個 mon 播嘅嘢去轉顏色。我會送氣氛燈咯，我覺得好型喎成件事。呢盞氣氛燈咧，除咗可以令到佢自己校顏色去放鬆之外咧，唔係做緊嘢嘅時候都可以用得着嘛。雖然最後都係坐喺電腦面前，但係要自己 set 咯。係啦，因為如果跟芒裏面咧，可能會好無聊。即係佢都係剪下音軌，同埋做嘢咁，跟住個黑白色係咪黑白色？即係盞燈係咪黑白咁？或者音軌藍色嘅，或者係即係如果做嘢嘅時候就唔跟佢 mon 嗰個嚟變化咯，即係 set 黃燈咁樣樣，就令到自己間房昏暗少少咁樣樣，可能係咁樣。我會應該會送個迷你嘅一啲台面嘅模型仔啊。擺設係，因為咧我突然間醒起咧，之前網上面見過一個有啲係香港嘅建築嘅模型嚟嘅，但係佢係用真嘅石屎做嘅。係啦，佢真係用石屎做，要揼咗個模出嚟，係用翻香港啲樓啊，或者香港啲特色嘅。有一個都好靚嘅，其實我應該呢兩個二選一咯。第二個係咩咧？就係一個杯墊嚟嘅。但係都係石屎做嘅。我知道。係，但係個坑渠樣嚟嘅。嗰個唔係石屎做嘅嗰個。係咩？嗰個杯墊係模仿坑渠，我相信佢應該係杯墊材質嚟嘅，應該係。如果石屎咪好撚重個杯墊。塊重唔到。佢係坑渠嘅嗰個樣嚟嘅，即係香港常見坑渠樣啦，應該係膠材質嚟嘅。唔緊要啦，都好啊。係啊。跟住就係嗰個都正，我覺得係可能呢兩個揀一個送俾佢。你令我諗翻起。咁唔使咁啦，我兩個搞掂咗咯。第一個咁啊？點解？但係點解？點解啊？因為我捉住嘅點咧係泰迪斯唔喺香港，長期都唔喺香港，所以我就諗緊咧送啲同香港建築有關嘅嘢。咁佢本身又係啦，即係本身佢係呢一行嘅人。咁我送翻啲 related 嘅嘢，再加上係香港嘅，咁啊可能會貼題少少。即係佢可能望一望就會諗起香港咁樣。哎呀，好掛住香港嘅。你令我諗翻起題我話，之前有一排都出過一啲好細個嘅嗰啲模型咧，即係又係嗰啲擺台面嗰啲咧，佢係地形咯，香港嘅地形。有啊，見過。係，即係一座山，即係可能獅子山咁樣，都斜落嚟咯。佢見到嗰啲，即係你就俯瞰住嗰座山嘅地形，都唔錯。嗰個都幾型。喂，乜我哋真係咁神秘咩？你神秘啫，但係諗下係好事嚟嘅呢件事，即係仲有嘢大家係未知啦，對我哋係一定仲有好奇心啦。咁但係講翻禮物啦，一發就真係好貼心嘅，好關心我工作環境。即係氣氛燈呢樣嘢呢，其實我係有考慮買嘅。咁但係睇咗好多次呢，都係冇落手嘅，因為呢特價嗰隻呢，次次都係貼牆嘅。咁但係我而家租屋呢，就有啲麻煩嘅。咁如果買樓之後呢，真係可以考慮玩下嘅。一發一開始講氣氛燈嗰陣時咧，你知唔知我個腦入邊 pop up 嗰個 porter 係咩啊？你唔好諗咁耐啦，霸住我哋呢個 last 嘅 time。其實咧，我係一諗到咧係岩漿燈咯。岩漿燈都算係氣氛燈啊嘛，係嘛？你唔使咁奇怪嘅反應。唔係，我諗緊岩漿燈係咩樣？嚇，你唔知 lava lamp 係點樣嘅咩？好 old school 嘅，即係做係啊。我以為係講緊呢種。因為如果你講 lava lamp，我淨係諗起 Tom Dixon 嗰支咋，我買唔起咯。所以反而我覺得可以買支 lava lamp 咯，咁咪唔使掛上牆咯。咁我哋講翻明哥嘅水泥模型同埋呢個渠蓋杯墊啦，其實我都好中意嘅。細細件放喺台頭，又同香港產生一啲聯繫嘅感覺，其實都好正嘅。咁講完我咯，到你咯。有人話想送張機票等你去下旅行。佢有冇寫係來回機票定單程啊？係咪暗地裏想我離開香港？咁但係之後嗰個呢，連住就啱晒啦。佢話送個喺香港都冇嘅落雪聖誕俾你嘅。其實香港 to certain extent 每年都總係有某啲地方係有雪落嘅，雖然嗰啲係假雪。所以你講連續嘅意思就係拎住前一個嘅送嘅機票去一個有雪嘅地方過聖誕，係咪即係我哋而家呢度啊？係達成咗咯。
但可惜張機票我哋自己俾錢嘅喎。仲要好貴添。而之後呢，亦都有人係 post 咗一個呢明顯係冇乜可能發生嘅嘢，但係如果我收到呢，都會好開心嘅。佢就話啦，我哋中意樓，俾咗個心心 emoji，多謝。唔係喎，呢題唔係話送俾我嘅咩？你多咩謝啊？佢寫多謝咁佢會唔會講係我哋中意樓，係講緊佢啊，唔係講緊我哋兩個啊？咁但係都包括我哋嘅。OK，如果有得揀呢，我可能會想要別墅，或者至少都係村屋多啲咯。咁當然，如果係真係送俾我哋嘅話，樓嚟講就真係越多越好，都冇乜所謂嘅。咁而最後兩個呢，就比較 warm 啲嘅，話送個愛心俾你，同埋呢希望我哋兩個都身體健康。啊，身體健康就真心係我哋兩個嘅長期願望嚟嘅。咁啊，愛心就愛心，超！我將我哋收到嘅愛心呢，都會同身邊所有人分享。係啦，讀完我哋嘅留言之後呢，又嚟到呢個錄音嘅環節啦。咁首先呢，就有 Elephant Room 嘅回應嘅。至於茶龍咧，根據翻我哋早前咧喺呢個 inbox 度嘅討論咧，發現我哋兩個都有一個愛好，就係咧我哋去廁所嘅時候咧，會望一望廁格上面有冇人望緊我哋。而我覺得呢個行為咧，其實俾人知道咗咧，都係略嫌咧有啲白痴嘅。因此啊，我決定要買一個鏡面嘅保護殼俾茶龍，等佢可以咧唔使再擔驚受怕，可以擰住部電話就可以望上去。喺呢度咧，我有個更好嘅 counter proposal，就係除咗鏡面嘅保護殼之外咧，再加一個鏡面嘅 mon 貼。咁你撳緊電話撳到半，你熄一熄，咦，即刻就可以 check 上面有冇人望緊你啊！哇，咁就萬無一失，一定唔會有人裝我哋屙屎啦。冇錯。Oh my god！你咁樣擴闊咗我個新眼界，即係咪喺街上面見到嗰啲會用鏡面 mon 貼或者係鏡面 case 嘅人呢，都係同我哋一樣係會擔心去廁所會俾人喺上面裝落嚟嗰啲嚟嘅呢？我覺得唔係咯，係純粹係照鏡用咯。咁我哋都係喺個廁所入邊照鏡用啊，不過唔係照自己啫嘛。而講經咧就有咁樣嘅回應啦。但係如果我送俾茶龍咧，即係如果我茶龍嘅話咧，因為我哋上次去完藝術展之後咧，知道佢近排係一個 slasher 啦，即係做比較多散 job 多咧，我應該會送 Kodak 嘅相機仔，因為我覺得如果係做散 job 多嘅話咧，記錄低係啊，即係我會覺得係你多咗地方去見唔同嘅嘢啊，亦都係我近排好中意做一樣嘢嘅，即係我多咗嗰種記錄一啲事嘅嗰個慾望喺度。咁當然我會可能係希望係菲林相機啦，但係菲林相機即係我又覺得好似對我嚟講門檻太高。咁所以如果而家咪好興 Kodak 嗰隻細相機仔咧，新出㗎嘛，係啦，一隻鎖匙扣我屋企嗰啲，都買嗰個。係啊，即係嗰啲嘅話，你咪勁喎，嗰個可可以以拍片喎。係啊，嗰個可以拍片，而且影出嚟好有 feel。嗰個濾鏡係茶龍就可以攞起個相機仔，跟住就影一嘢，跟住繼續做嘢咁樣。哦，忙裏偷閒。可能我會送一本 notebook 咯，即係唔係走嚟電腦嗰啲，即係 for 佢 schedule 用嘅 pad 做。因為我自己咧其實好想買一部嘅，但係高燒喎。高消費㗎，佢係一部類似係 Reader 咁嘅嘢嚟嘅。哦，嗰啲啊，哦，但係咧佢有即係淨係得筆嘅啫。有筆嘅。哦，即係就唔係 iPad 最嗰類近咧因為我而家有睇電子書習慣啊嘛，我發覺 Reader 咧真係好少考一部嘢，咁間唔中可能我都係一日睇一陣嘅，即係可能瞓覺前，因為我而家冇乜睇書習慣，除咗睇漫畫啫，跟住所以咧我可能瞓覺前唔想咁傷眼，咁啊睇少少，或者係如果有帶出街咪坐車睇下，咁所以但係我有陣時發覺咧，如果佢有埋可以 note 嘅功能就好啦，即係多支筆，因為我有陣時出街咧做嘢問題啦，咁好多嘢要即刻手抄低，咁我就最近發現有啲牌子嘅嗰啲 reader 咧，佢其實有支筆可以寫低啲嘢，跟住咧仲有啲功能咧係你手寫完啊，會自己幫你轉做文檔，咁我就覺得可以好方便。我諗佢嘅處境可能同我有啲似，即係可能你有陣時做 slasher 好多嘢起身，哦，要集低，係啦，有好多嘢寫低，或者好即時要寫低嘢，或者可能即時就諗到啲靈山嘢就係啦畫低佢，可能幫到佢做節目嘅，突然間一見到話，好似可以講下喎咁樣，跟住可能就即刻攞出嚟寫低。咁我就覺得呢樣好似唔錯咯，都唔平㗎啦，我想講。唔係普通薄嗰隻 reader 就咁寫嘢，即係小功能嗰啲都冇貴嘅，OK 嘅 OK 嘅。係咯係咯係咯。茶龍同泰斯嘅收，你譬如講完，我係諗住你要送嘅喎。許願。係不過唔緊要，佢話咧，泰利斯心諗仆街啊！你送我送杯墊，佢就送啲，即係點啊？差別待遇。嗰部相機仔正啊，真係聽講仲拯救咗呢個就嚟執笠嘅 order 添啊！
上次唔記得邊個 event 見到攝影師啊 Jeremy 佢哋幾位喺度玩呢，覺得都即係好想買嘅，但係就嫌而家有啲日價有啲高，未諗住落手住嘅。咁啊，至於阿明哥，果然係呢個獨具慧眼啦。其實我之前呢書展嗰排咪呢啲 ebook 啊嗰啲就全部都做特價嘅，係有心思思撐少少就落咗手呢，就買嗰個有筆嘅電子書噶啦。但係最後尾咧都係控制咗自己嘅理智，就冇去落單嘅。其實比起送咩俾我哋兩個咁 specifically 咧，我覺得咧更加有趣嘅可能係討論即係對於建築師嘅想像或者係刻板印象。好彩係見到大家都有回應啫，如果唔係咧，我有啲懷疑呢啲都係我哋自己對於自己嘅自嗨嘅有趣嘅位啦。因為始終我哋呢個行業都好似有少少 default 咗呢，即係好似係咪一定要好有 taste 啊，好識得送一啲好有設計感嘅禮物啊咁樣樣，而調翻轉嚟講，又好似因為建築師嘅要求多，要求高咁樣呢，變咗大家送咩俾我哋呢，都未必會受人中意咁樣樣咯。事實上又未必嘅，咁又可能太過 stereotypical 嘅。但係我估咧，就係送包米或者送12卷廁紙呢種嘢咧，就應該唔會發生咯。咁如果你送嘅係有特色嘅米或者係特色嘅廁紙，我都係好喜收嘅。即係如果有人特登走去台灣池上買包米俾我，或者去呢個日本新潟買包米俾我呢，我都覺得佢係好有心，同埋點會唔開心係咪先？咁我哋而家咧就繼續啦，聽下究竟大家印象中建築師會想收到啲咩禮物？呢個就真係精彩啦，好多人答，我就好快咁數晒出嚟啦，之後先再回應。有反光衣啦、睡眠啦、建築 trip、建築物模型、LEGO 之類，呢個 furniture coupon、10年免費嘅 software 使用權、有薪假加免費來回機票加免費 Archi tour。亦都有人話咧，想有一個 box set of 唔同 pose、唔同年紀嘅模型人仔，唔係平時見到嗰啲，最好就1:25啦。接住咧，仲有人話咧，有一年真係收過呢個1:50人仔。喺咁多樣嘢入面咧，你會最想要咩啊？我諗你都估到我會點答㗎啦，我梗係全部都要啦，係咪先？呢度樣樣嘢我都冇，係咪？會唔會啊？反光衣同埋人仔你冇？反光衣我真係冇，人仔可能某啲 scale 都有。我就想講1:50嘅人仔其實都算係平時會用嘅喎，都唔算係太出奇嘅。反光衣呢個就真係要講一講啦。其實我唔係話冇擁有過，我係擁有過，但係通常呢，你係落地盤先着噶嘛，咁所以我就會擺喺地盤啦。但係次次呢，上星期擺喺個地盤之後，下星期再去呢，就已經俾人着走咗。但係呢，睇翻個 list 呢，大家嘅諗法呢都其實真係幾實用，有叫做幾 predictable 嘅，即係似係我哋會寫出嚟嘅一啲 list 嚟嘅。咁如果喺度要揀呢，我最想要嘅呢，可能會係 furniture coupon。估到你啦，實用主義。我間唔中都會去睇 furniture shop 有冇特價嘢放出嚟嘅，因為通常咧如果係正價咧，我就一定買唔起噶啦，特價仲有機會嘅。咁所以 coupon 就啱晒。係啦，咁送 coupon 咧就啱晒啦，可以揀自己啱心水嘅。買咗件家私咧，有得用得嚟咧，又會記得係嗰日送嘅。但係順帶一提咧，我而家其實最想喺 furniture shop 買嘅咧，唔係家私，係黃色版本嘅野後用阿卡尼燈。大家睇到啦，泰斯果然都係貫徹咗呢個 J 人嘅宗旨啊！連收禮物都係要指定型號、指定款式嘅。好，而家我哋就再聽下講一半唔講一半嘅 Rachel 同埋 Benson 會覺得建築師呢係想收到啲乜嘢？我覺得呢，建築師會中意收到啲咩呢？頭先我同 Benson 講呢，就係規矩。我覺得只係得 Benson 明白我講緊啲咩，你試下解釋咩係規矩？規矩係一個係畫圓啦，一個係規係畫三角，任何起角嘅嘢都可以用規嘅，畫唔係規係畫圓係啦，矩係畫起角嘅嘢嘅。係啦，因為咧都係中規中矩呢啲嚟嘅。唔係啦，係啦，呢個係有啲 surface， 因為我認識嘅所有咧建築系嘅朋友啊，唔知點解咧佢哋畫嘢嘅時候咧，我發現佢哋對於一啲直線或者係角度咯，或者空間感咧係有佢嘅強調喺度嘅。我 feel 到你哋係好中意啲正框框或者係好標準、好靚嘅東西。咁所以咧，如果我覺得建築師會中意收到啲咩咧，一定係啲
圓得嚟好靚啦，又或者咧係舉得嚟咧好舉嘅嘢。咁所以咧，我覺得一啲測量嘅用器，又或者係一啲好有圓又正方嘅裝飾品應該啱嘅，我覺得。我覺得呢啲即係 safe choice 咯，即係好似係啊聖誕節送俾情人送啲咩 Apple Watch 啦，實冇死咁冇嘢，即係依類嘅，要咗咯，收咗咯，係咁我就偏向中意啲搞笑啲嘅禮物嘅，咁啊即係諗下佢專業嗰啲用品，佢哋自己有自己嘅 preference 咯。咁建築師中意收啲咩？我諗緊下啲材料嘢咯，即係佢哋都係會。即係採集唔同嘅材料喺佢哋建築嘅用途裏邊，咁我就諗翻起早幾年好興嘅呢個 Supreme 嗰嚿磚，即係而家平咗啊嘛，咁嗰嚿磚即係而家冇人會送啦，即係冇人覺得嗰嚿磚有價值。我覺得唯一欣賞嗰嚿磚嘅一係工程師，一係就係建築師啦，即係擺佢喺台頭，即係平時翻工見到啲磚啊就平啦，即係一嚿 Supreme 嘅磚喺台頭我都幾得意。即係做指陣又 OK 啦，即係可能即係上面擺個 mon 喺度又 OK 啦，擺喺地下晾腳都 OK 嘅，即係好多功能嗰個磚。OK， 咁我嘗試綜合就係我哋兩個對於建築師嘅想像嘅共通之處咧，就係佢哋會好中意一啲回歸基本嘅嘢，好圓嘅嘢。佢哋係即係唔係嚿磚都方嘅。咁樣好，我覺得呢兩個回應都好有趣。Rachel 嘅答案咧真係好有佢個人特色啊，即係好識分析建築師嘅喜好啦。而 Benson 嘅磚頭都真係幾搞笑嘅。我之前咧真係唔知咧 Supreme 係有出過嚿磚噶咯。哦 ，Supreme 出過好多嘢，你都估唔到添。但係我哋都唔介意 Supreme 揾我哋做呢個金主爸爸噶。好，咁啊跟住再嚟咧，又到呢個明哥同一發啦。中意收啲咩啊？中意收咩啊？我對建築師了解唔係好深嘅啫喎。係咧，係啊，我等你下個月嗰集上嚟。即係你知唔知咧？當初我哋講話，即係我哋會送啲咩俾建築師嘅時候咧，明哥話送尺咯，送尺啊，勁 serial 睇到成件事係送間尺咯，好冇？係啊，送啲特別啲嘅度尺，送支筆俾你咯，好冇？真係唔知啊。所以如果係我嘅話咧，我會送，我真係好 serial type 嘅，我會送 LEGO 咯。嚇！我會送點樣講咧？我會送一啲著名建築，因為而家 LEGO 有個系列咧好靚㗎。佢而家 LEGO 有個系列咧叫做Architecture， 我唔記得咗，唔記得個名叫咩。佢係一啲世界名勝古蹟嘅迷你版，係用 LEGO 砌出嚟嘅。我覺得嗰個系列好靚嘅，佢又唔係話好大，跟住你砌完出嚟又可以做擺設。咁你自己整個嗰啲亞加力膠嗰啲盒咧裝住佢就可以做擺設咧。我可能會送一件俾建築師咯，如果係，因為我會覺得建築師可能本身就好熱愛即係建築嘅特色啊，佢哋嗰個風格啊，或者佢個結構嗰啲嘢咧，一邊砌一邊欣賞。係啦，一邊砌一邊欣賞。哦，佢個角係咁樣起出嚟嘅喎，咁樣樣咯，可能會有啲咁嘅有趣嘅體會。係咪好多 version？佢好多㗎，佢好多唔同嘅古蹟咯。其實咧，我覺得送尺係冇錯嘅。我知道咧，好多建築師都中意儲間尺嘅。我喺度極度懷疑咧，嗰個所謂好多建築師咧，其實係咪得你自己呢？不過呢，我想講我自己係由細個開始呢，我自己舉手啊，都係有呢個收藏癖嘅。即係其實我屋企入邊都有好多唔同年代、唔同款式嘅筆啦、間尺啦、呢個手工紙啦、記事簿啦，各式其式。最後呢，就要去到星期三的 Elephant Room 嘅回應啦。其實講真，我印象入面咧，建築師咧收到咩都咁開心噶啦。不過咧，我知道建築師咧，其實成日都要落西，親身感受一下現場嘅環境、氣氛同埋進度，亦都要同師傅咧即係溝通一下噶嘛。咁啊，確保個工程咧安全得嚟，亦都合格，亦都係符合呢個美學方面嘅要求。咁咧落西啊，最大敵人係乜嘢啊？喺戶外活動當然就係太陽啊。而面對太陽，我哋 Elephant Room 嘅其中一個核心價值就係搽防曬，做好呢個防曬嘅準備。因此啊，我喺度鄭重咁樣向咁多建築師呼籲啊，要記得搽防曬，亦都咧好想送咧推介2支防曬咧俾呢一個建築師們嘅。咁啊，第一支咧就係呢一個韓國嘅 Round Lab 嘅防曬，第二支就係呢一個 Paula's Choice 嘅防曬。呢2支咧用落都相當之水潤而且冇色啊，相當適合日常嘅使用啊！建築師嘅朋友們，我哋係冇收錢嘅，不過就係啦，因為我哋推介防曬咧都得到相當多嘅好評啊，咁所以就喺度即係推介埋俾大家使用啊！呢個呢，佢哋其實喺節目度已經推到就快可以接廣告啦。講真呢，澳洲真係好需要防曬嘅，即係夏天出西，如果唔搽防曬一日呢，其實真係會變炭嘅。咁所以其實真係送得幾好嘅。我真係聽嗰陣時呢，我係誤以為佢哋已經做咗代言人，要直入埋嚟我哋呢邊添啊！真係，
即係證明佢哋呢個真係好真心嘅推薦咯。咁但係以你嘅觀察嚟講，你又覺得建築師實收到啲咩啊？我諗其實正常嘅建築師應該係會好想收到使用者對於佢自己設計嘅嗰個空間嘅一啲讚賞，或者表達佢哋嘅喜愛嘅嗰個心情，或者係感謝咁樣咯。或者至少可以俾啲建築師見到佢哋嘅設計嘅用家喺自己嘅作品入邊生活得好開心，我諗就已經係對於建築師最高嘅禮物咯。好，咁啊呢個 live 咧就主要係回應翻大家對於我哋問題嘅呢個 reaction 啦。咁最後呢條問題咧，我哋就淨係問咗 podcast 嘅同學朋友們嘅。咁個問題咧就係你覺得建築師會送咩禮物俾你？咁啊，結果其實佢哋都錄咗好得意嘅答案翻嚟俾我哋聽，有啲都唔算係啲普通大家會估到好物質嘅嘢嘅。咁啊，首先都係講一半唔講一半，講先。建築師會送啲咩俾我呢？我第一樣諗到嘅嘢咧係我想要嘅，但係呢一樣嘢咧，我覺得例如話，作為一個建築師嘅女朋友收到應該會覺得你好 hea 嘅，但係我自己覺得係好靚嘅，就係咧。我覺得我嘅想像入邊咧，應該係因為500 Days of Summer 嗰攤戲咧，我成日都覺得咧，建築師應該係會中意 City Walk 啦，並且你哋係會有本簿仔咧，去好快咁樣掃描一啲城市入邊嘅建築物嘅。咁所以咧，我想要就係你哋嗰啲嘅掃描，我覺得嗰啲係會係一個好靚啦，同埋好有品味嘅收藏品咁樣嘅。即係 artistic 啲諗嘢，即係中意啲可以 Okay. 即係掛喺床頭啊，或者黐喺呢個即係封起佢掛喺個屋企嗰度都好睇。我就實用啲，我就諗緊建築師即係我會最想收到嘅就係港九18區全港建築排名咯，排行榜，即係佢專業意見咁樣去決定邊一啲私樓嘅嗰個建築設計係最好咯。咁第時買樓嘅時候有個 reference 咯。即係你當人哋係地產商咁樣用咧，或者地產商就想 sell 啊嘛，地產係想 sell 自己啲盤，咁一定講到自己天花龍鳳嘅。咁但係建築師咁佢中肯啊嘛，即係佢就冇呢個 bias，覺得全香港嗰個建築嘅設計係最新穎嘅，或者佢採光係最好嘅咁樣，咁都可以係一個好好嘅即係 reference point 啦。第時買樓或者租樓嘅時候都可以用。即係喺有佢嘅風格之餘啦，亦都係有符合到各種嘅規定，安全喺呢個時代非常重要啊！係幾都反映到我自己嘅送禮習慣，即係我中意收到實用嘅，我送就中意送啲即係比較搞笑滑稽嘅，即係你冇問過收嗰人嘅意見。好啦，咁我哋呢個就係少少嘅回應啊！我如果真係淨係收到個掃描，我都好開心啊！我哋就先去到呢一度啦。其實咧，嗰本簿仔咧，我哋都算有個專屬，但係其實都係好簡單嘅一個名俾佢嘅。我哋就統稱嗰本嘢咧就叫 Sketchbook 嘅。基本上咧係所有建築學系嘅人咧，由 Year One 開始咧就已經係會俾呢個老師叫大家一定要袋住支筆，袋住一本咁樣嘅嘢去出門口。因為無論係我哋當年做功課又好，甚至乎到而家我哋返工都好，去開會啊，或者係喺細度 job notes 啊，甚至乎可能係要出 instruction 嘅時候呢，即係成日聽嗰啲 urban myth 咧就話，喂，可以喺張廁紙上面都可以簽個名，就係話則師嘅 instruction。咁當然如果你有本 sketchbook 可以搣到張紙落嚟，就可以 pop 好多啦，係咪先？而對於我自己嚟講呢，我願意送我喺呢本嘢入邊畫嘅 sketch 嘅人呢，都應該係一個我非常之重視嘅人，我先捨得送我啲 sketch 俾佢咯。而 Benson 嘅答案其實都真係幾有趣嘅。我哋好似呢，又真係冇一個建築師對於住宅評比嘅排列嘅呢樣嘢呢，其實係一個好問題嚟嘅。因為如果你講係澳洲版本呢，我覺得我如果要列50座住宅呢，我都列得到俾你嘅。咁但係香港呢，可能就要真係認真考慮下。認真考慮嗰樣嘢係咪考慮揀邊座唔會俾人鬧？一部分，因為澳洲好多 house 可以揀啊嘛，咁香港就真係少啲呢啲咁樣嘅，或者應該話我哋好少有香港嘅嗰啲 case 嘅一啲 detail， 所以好難去評論究竟間屋入邊係點，因為我哋通常唔單止評論個外觀噶嘛。咁可能我諗呢樣嘢會唔會遲下呢？可能都做一集嚟傾下咯，即係講下呢啲住宅建築，無論係邊個地方都好。咁啊，大家可以拭目以待啊！咁啊，之後就係星期3的 Everyone Room 啦，有。咁由於咧我哋咧係冇乜其他建築師朋友嘅咧，咁我就以呢個建築宅男會送咩俾我哋咧作為呢個回答嘅核心啦。所有建築師嘅朋友都有錄 podcast 咯。
係啦，咁所以咧，由於我知道咧，我哋嘅建築宅男嘅兩位主持咧，都有聽下我哋嘅節目啦。咁咧，而我哋節目入面就有呢個最核心嘅小分享嘅環節啊。而我哋亦都成日咧喺度 complain 咧，係我哋係唔夠 content 用嘅。所以咧，我覺得作為呢個細心嘅兩位建築宅男咧，絕對係會送翻啲小分享俾我哋咧，攞嚟做 content 嘅。就係咁啦，冇錯，物輕情意重啊，各位。係多謝你哋啊！聖誕快樂，拜拜，拜拜。小分享隨時俾你都得啦。我覺得咧，大家係咪真係驚我哋真係會送嘢俾佢哋，所以搭啲嘢全部都唔使錢咧？唔使錢係一回事啦，我懷疑你連小分享都送唔到俾人咯。唔會啦。去到最後咧，我哋仲有呢個講經對呢啲題嘅睇法嘅。其實咧，如果係我有建築師朋友嘅話咧，我都幾希望收到佢自己建築嘅作品俾我嘅喎，迷你版。即係譬如話，喂，即係呢棟樓係我有份參與過。即係譬如我有份起 IFC，係啦，我再 3D print 個迷你版。係啦，咁當然我覺得 IFC 呢個就誇張咗啦，可能即係舉例子嘅。係啦，即係呢啲本身香港已經有建築，但係可能譬如話我唔知道泰力斯會唔會係有啲 project 係我哋唔知㗎啦，已經進行緊或者起緊樓咁樣唔知啦，係啦。據我認知嗱，據我一手消息認知咧，泰力斯都幾犀利嘅。但係完全係一個謎咯。咁啊，呢個我哋留翻佢遲啲上嚟我哋節目嘅時候再問佢。我會比較 prefer 係具現化，即係而家好興 3D printing 啊嘛，即係你 print 個迷你版俾我，跟住呢個就係你個 project 嘅 expectation 咁樣樣，我會覺得幾有趣啊。OK，個問題係咩嚟嘅話？零尊重，唔好意思啊。佢話係你覺得建築師會送啲咩俾你啊？我建築師會送咩俾我？係啊，即係如果係建築師啊，即係冇話一定 stereotype 係建築師就要送嗰啲嘢咯。係咯，因為咧我印象中啊，我嘅印象真係建築師咧，其實我覺得係一樣好無聊嘅職業嚟嘅。呢個係真嘅，我覺得係嘅。泰力斯可以之後上嚟平反啊。我覺得係外界對於建築師嘅理解，其實理論上唔會偏差好多，即係好似冇乜你意料之外嘅嘢。我估，但係我又唔認為佢會送啲好建築嘅嘢。你明唔明？你而家係咪暗示緊建築師送嘅禮物通常會好無聊啊？即係唔係？即係我唔認為係，我唔認為係佢哋一定會就住佢哋嘅職業習慣去送禮物俾你。除非好似呢題咁啊，即係因為呢題佢嘅問法就好 stereotype。係啊，即係如果你覺得係 stereotype 嘅答案，會係送啲咩？磚頭啊，水泥啊，水泥，好靚地。有冇 3D printer？其實唔關事喎，應該唔關建築素材事嘅。如果係建築師嘅話，係啦。送份嗰啲藍圖俾你咧。喂，呢個咧係我上年嗰個 project 嚟㗎，俾你嘅。係咯，送書咯。都有機會送佢哋嗰本書咯，即係啲宣傳，所以就係咁樣啦。咁啊，我哋都期待嚟緊建築宅男，即係茶龍同埋泰力斯咧，就嚟緊聖誕節後啦，好似係嘛？係聖誕節後咧就會過嚟我哋講經上嚟講經嗰度錄一集啊。咁我哋而家就順便同大家做個 heads up，就係咁樣啦。咁啊，祝大家聖誕快樂啦！即係無論係我哋嘅聽眾茶龍、泰力斯定係建築宅男嘅聽眾都聖誕快樂。唔好話一發啦，我哋自己嘅啲 project 起好咗之後，會唔會可以有呢啲小模型都未必啊！即係有時因為係公司 project 啦，咁可能佢真係做咗一啲模型仔，但係通常呢啲都係會係 keep 喺 office 啊，或者係俾咗個客戶嚟做 display 嘅。咁如果你自己嘅話呢，可能你要自己再 3D print 一個咁樣攞。其實呢個係我自己都曾經有諗過嘅 options 嚟嘅，因為我覺得呢種心意同頭先講我會好珍惜嘅 sketch 去送俾人呢係如出一轍咯，因為係我自己嘅 soft 親生仔嘅嘢嚟㗎嘛。咁至於咧頭先你哋講 stereotype 嘅答案咧，送磚、送水泥、送 blueprint 呢樣嘢咧，係真係會俾人打嘅。咁所以我個聰明嘅建築師同學咧，就應該會避免嘅。咁所以大家就唔需要太擔心收到呢啲嘢啦。直接送磚同送水泥咧，就係唔好話我哋送俾人啦，即係唔好因為我哋係建築行業嘅人而送呢啲嘢俾我哋咯，我哋都唔接受咯。除非你係打磨過啊，或者係再創作過嘅，咁都 OK， 即係起碼係你自己嘅作品咁樣樣。咁今日咧，我哋就真係聽咗好多唔同送禮物嘅選項啦。無論係建築師要送禮物俾人，定係有人要送禮物俾建築師，都可以喺今日大家嘅集思廣益入面去偷下師嘅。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我係泰力斯，我係茶龍，我哋係建築宅男，拜拜。拜拜。撳咗退出直播嘅掣之後，兩人鬆咗一口氣。Oh my god！好彩係
規定咗個主題啫。如果唔係真係唔知點樣停好啊。果然做 live 係要 keep 住呢個 hyper 嘅 vibe 咧，好攰咯。特別喺芬蘭呢度咁 Q 凍，係好似頭先食嗰啲嘢全部消耗晒啊！佢哋兩個躺平咗一段時間，若有所思。空曠嘅客廳入邊，剩翻燒柴火星嘅聲音。講完一輪呢，我覺得我哋係咪送禮物嘅時候諗太多呢？太多嘢要關顧啊！呢個我諗都係作為成年人無可避免會考慮嘅嘢嘅，即係除非話係好 close 好玩得嘅朋友咯。如果唔係，你點都會諗人哋中唔中意啊，送呢樣嘢得唔得睇啊，或者係會衡量嗰個價值會唔會係太貴重或者係太低價咁樣，令人產生咗唔同嘅負擔定誤會咁樣。我覺得呢啲都係我哋社交化咗之後一定會產生出嚟嘅一啲思考咯。但係有咗呢啲考慮之後，會唔會令即係送禮物呢樣嘢變質呢？咁可能真係要睇下送禮物嘅嗰個人係咪真係本身係存住嗰個心係想送嘢，而唔係因為送嘢背後有其他目的咯。因為你係 hea 送定係認真咁去挑選，然之後再送。咁雖然收嗰個未必會知道啦，但係嗰件事嘅出發點已經差好遠㗎啦嘛。咁既然你咁問呢，我都想知你對於送禮物 giving 呢樣嘢嘅睇法，你覺得其實係做緊啲乜嘢行為呢？我覺得係一種分享，將自己覺得好嘅嘢分享出去。因為咧，我由細到大咧都係一個好中意送嘢俾人嘅人嚟嘅。嗯哼，即係雖然有時候送出去嘅嘢咧，收嘅人眼中咧好似好鉗咁啦。咁即係譬如頭先個飯盒咁樣啦，冇咯，我冇啊。唔理你啊。但係我通常咧都真係認真中意嘅嘢先會送出去嘅。而送嘅同時咧，我亦都好開心，我會送咗呢件嘢出去咯。嗱，我要當住你面去澄清一下先。嗰個飯盒呢，我就已經即時接咗擺咗落我個袋度啦，係咪？我純粹嗰個面有難色呢，係因為我即刻已經好實在地諗，即係我屋企又唔係搬新屋，係嘛？又已經係有電飯煲，平時都食緊飯噶啦，我要2個飯盒嚟做乜嘢先得㗎？係喎，你冇洗碗機喎。所以咧講翻啦，你頭先講話即係你覺得giving 呢樣嘢係一種分享，其實我係真係好 appreciate 你呢個諗法同埋呢個行為嘅，因為我都係讀建築先認識你，我唔知道再細個嘅時候嘅你係點樣樣啦。特別對比我自己呢，我自問大咗之後啦，唔係一個好主動會送嘢嘅人。所以只要我送得出去，即使可能係一啲搞笑嘅交換禮物環節都好啦，我都盡量唔係亂咁去準備咯，至少係一定會有一個說法，即係一個解釋得通嘅原因。因為我哋講緊 giving 呢樣嘢呢，我覺得除咗 give 嗰個行為係包含咗可能嗰件禮物啊，或者係你嗰件事啊，即係可能有時你係送一個 service 俾人都唔定噶嘛。我反而會覺得最重要嘅嘢就係 give 嘅嗰個人同埋被 give 嗰個人嘅關係咯。即係你一定係要有一個關係存在，你先會去送禮物呢件事噶嘛。咁但係如果調翻轉講 receiving 接收呢？我覺得收禮物好似比送禮物更加困難咯，因為收禮物好大機會會真係收到你唔係好想要嘅嘢咯。啊，你份人呢，真係點解可以咁現實嘅啫？真係你明明自己都講得出，即係嗰個送禮物係一種分享，咁但係人哋分享俾嘢嘅時候，你就話覺得困難喎，我會覺得好奇怪咯。我就無論收到咩都好開心好感恩嘅。我一定會係認為對方係專門準備俾我噶嘛，咁就算嗰樣嘢可能我用唔着，但我而家唔係抨擊你啊，即係我當頭先你俾我嘅呢個飯盒啦，即係我可能未必短時間內用得着啦，但係起碼我望住佢，或者係就算冇擺埋一邊，可能1年先執一次屋見到佢，我都會記得背後你呢次喺芬蘭遠道而來孭住個飯盒送俾我嘅回憶咯。但係咧，現實嚟講咧，好多時候而家收禮物嘅喜悅真係比較少嘅，亦都係好薄弱嘅。即係對於收乜嘢咧，好似真係已經唔係咁在意，會越嚟越實際同埋現實咯。即係你見我頭先即係話想要 coupon 就係其中一個例子啦。我諗你想要 coupon 呢樣嘢唔關於係咪你幾多歲或者年紀幾大咯。我諗係細個嘅你，可能你都係咁實用嘅咯。
所以你嘅意見呢，大概應該淨係代表泰力斯你自己嘅啫。OK，咁但係啦，即係喺呢度我哋傾偈，雖然唔否認我哋人生嘅積累一多咗啊，越嚟越大個，一定唔多唔少係會影響咗自己對於世界嘅感受，同埋對於身邊嘅人嘅睇法。但係我覺得，因為送禮物呢樣嘢係一定有 gift 同埋有 receive，係有兩方噶嘛。所以對於送嘢嗰個人其實都一樣啫，即係 typically 嚟講，應該係我哋差唔多年紀嘅人會送嘢俾我哋，我哋會送嘢俾人咁樣樣噶嘛。咁佢都係大個做噶嘛，咁所以越大個之後都依然係會願意去送嘢俾人嘅嗰個量一定係會越嚟越少噶嘛。即係好似你咁樣樣，你收到嘅禮物都會越嚟越少啦，但係你都願意送嘢俾人噶嘛。咁所以我會更加去珍惜，就算係年紀大咗，或者係社會閱歷豐富咗，或者係地位階層高咗之後，佢都係好用心咁去揀禮物送俾人嘅人，會更加值得珍惜咯。咁雖然係咁講啦，成為大人呢樣嘢呢係一定冇辦法改變噶啦。但係有得交換禮物，有得送禮物、收禮物，點都比冇好嘅。咁所以喺聖誕氣氛嘅加成下，如果冇咁在意嗰份禮物本身嘅特質，將心情即係聚焦喺當下嘅話呢，應該都一定會係一個好愉快嘅節日嚟嘅。好彩唔係 podcast 錄音啫，阿泰生。如果唔係，我都真係唔知點幫你兜好你講埋啲咁嘅嘢。就係咁，兩個人12月就喺聖誕老人村繼續回信同埋準備聖誕禮物，為世界各地嘅小朋友帶嚟歡樂。聖誕節當日，聖誕老人村嘅廣場已經樹立起高聳嘅聖誕樹，上面掛滿一排又一排嘅燈飾。而今日仲有 Husky 同埋馴鹿拉住雪橇喺雪地上奔跑，村莊嘅聖誕氣氛真係好濃厚，唔怪得咁多人會上嚟參觀。泰力斯同茶龍着住建築師聖誕老人服裝，同一組又一組嘅遊客合照。就喺呢個時候，輪到有亞洲面孔嘅一家大細，而其中最細個嘅弟弟就話啦：哇，呢個聖誕老人同平時嗰啲好唔同啊！係啊，我哋係建築師聖誕老人啊！呵呵呵，我覺得型過普通聖誕老人啊！我將來可以做建築師聖誕老人嗎？聽到弟弟嘅呢個問題，茶龍單膝跪喺雪地上面，透過黑色嘅皮手套摸咗呢個弟弟嘅頭一下。只要你肯努力不斷嘗試，無論係建築師定聖誕老人，定係建築師聖誕老人，甚至乎係其他嘢，你都可以做到噶。Merry Christmas 啊！佢哋一家影完相，興高采烈咁走咗去村莊嘅其他地方遊覽。而呢個時候喺聖誕老人村入邊到處奔走嘅小朋友，個個都帶住燦爛嘅笑容。佢哋嘅大人就喺後邊緊緊跟隨去守護住佢哋，喺雪地上留下一個又一個深深嘅鞋印。完結咗全日嘅拍照活動，終於鬆一口氣嘅時候，泰力斯忽然喃喃自語：其實可以為大人帶嚟快樂嘅聖誕老人，可能真係唔係唔存在噶。認真啲諗，建築師可能就係大人嘅聖誕老人，係少有可以將唔可能變成可能，甚至實現願望嘅人。究竟我哋係咪可以為所有帶有願望嘅人做多啲呢？呢個時候，廣場播起聖誕歌曲，同時間天空都落起飄雪。而喺芬蘭呢座聖誕老人村嘅廣場入邊，誕生咗兩個建築師聖誕老人。唔知道你又會向佢哋許點樣嘅願望呢？